當今呢個時代節奏係好快嘅，所以好多人咧會好大嘅壓力，所以正念就成為一種咧好重要嘅工具，可以提升我哋嘅專注力，亦都可以好有效咁樣令到我哋緩解我哋嘅壓力。但係正念練習究竟係練乜嘢呢？今日咧我哋就同大家一齊去探討呢一個問題。咁第一就係專注於當下。我喺課堂當中經常問學生，咁正念到底嘅定義係乜嘢啊？好多學生同我講，正念就係正知見、正確嘅念頭。咁其實咧，正念嘅核心係活在當下呢4個字啦。我哋睇正呢個文字上咧，我哋就好容易理解，係一個止一個一，就係止如一。通過關注當前呢個感受、思想同埋情緒咧，我哋就可以更清晰咁樣理解自己心中嘅世界。咁念咧就係一個根一個心，正念就係教識我哋如何將注意力集中喺此時此刻，都唔會被過去嘅回憶啦同埋未來嘅擔憂所困擾。咁第二就係覺察同埋接納啦。正念練習咧好強調覺察同埋接納。我哋學習觀察自己嘅情緒、思想，但係咧冇對自己嘅情緒同埋思想進行評判，呢啲叫做非評判。咁舉個例子你就會明白，當我哋係冥想靜坐嘅時候，我哋好多念頭嘅，咁你就自我否定啦。我點解可以咁樣啊？唔可以有呢啲念頭，呢啲叫做評判啦。所以咧，非評判就係無論乜嘢情緒，無論係正向嘅、負面嘅，都係一種現象嘅啫。接納佢，同佢喺埋一齊，呢種非評判性嘅態度咧，就可以幫助我哋減少我哋內在嘅衝突。我哋學識與自己嘅內心和解，從而咧就可以提升我哋嘅心理韌性啦。第三就係提升自我意識。通過正念嘅練習咧，我哋可以增強自己嘅自我意識，提升我哋嘅敏銳嘅程度嘅。當我哋咧能夠識別自己嘅身體緊張同埋不適嘅時候咧，我哋就可以及時咁樣調整自己嘅狀態啦，避免情緒失控同埋心身疲憊嘅。第四就可以改善人際關係。正念練習咧可以改善我哋同人哋嘅溝通模式同埋人際關係嘅。當我哋可以好開放，用包容嘅心態去聆聽他人嘅時候咧，就可以建立更加深層次嘅連接。關注尹老師，你會變得越嚟越有能量。